小學雞又玩機，好啦，咁就。佢俾佢打起呢個機其實最多都係手動控嘅，不過每個機都係手動。小玩咯，而家係小玩呢個 game， 唔喺屋企嘅應該會。Good job！ 我哋而家贏喎，呢個人咧打敗人哋嗰個金球，加啱我哋嗰個場。佢哋每個人都有超級技能，我呢個角色個超級技能，你啱見到嘅。呢個人嘅超級技能咧係補血。超有嗰個超級技能，即係佢唔知乜乜啦，佢咧係掟嗰個白色擊炮出嚟，不過少血咯最慘。咦，唔得嘅？搞錯啊！呢個咩事啊？喺爹哋嗰度。唉，好明顯啱嗰場輸啊，唔好意思。其實佢呢個人個超級技能咧係一場變咁多。你快嘈啦！我唔得，用翻呢個角色，因為只會打人哋。又嚟，想死啊！射爆！咦，佢呢個扣幾多下？
啤酒樽嘅有啲人。得。哎呀，呢個臭啤酒樽佬。死咗啊！呢個超級嘅角色都唔勁嘅。好啦，俾你睇下呢個角色，佢叫寶莉，佢係掟啤酒樽嘅。其實我都想掟啤酒樽係媽咪嘅。掉過去河嗰度睇下有咩。我而家打佢哋好多下。哎呀！哼，抵死！佢打唔到我哋連一直。好啦，佢呢個角色最主要都係掟頭樽，亦只係掟燒。我哋用下大隻。Buenas noches, vámonos. Showtime. 好啦，我哋而家有個朋友喺度。而家係新年啦，祝大家新年快樂嚇！好，我哋而家一電就開始。Punch！ 打唔爛嘅呢個地方，我睇佢嘅。
係大隻佬，我一定要收住佢。佢哋真係唔識躲住，搞錯呢啲人數㗎。Showtime! Bulldozer! Bulldozer! What a brawl! 快速射擊適合攻擊靜止不動的敵人，係咯，就係咁。最後 What a brawl! 點解我要咁快死？ What a brawl! 哎呀，太可以撞翻。 What a brawl! 哎呀！ What a brawl! 啊，太後座㗎啦！你呢個套片都唔出500啫。 No, I'm inside! Time for trouble! 去睇下我點勁過去。 Time for trouble! 你睇我唔想打到佢阿媽，唔想打到我阿媽，但係佢真係好小氣啊！你睇我勁過佢。 Cheater! 呀！ Mommy! 你媽咪！ Watch out! Here I come!
中晒蛋係得咯，係啱嘅。你哋講啲而家揾啲人先。Oh no！ 大隻咯。Oh no！ 佢應該唔係叫蟲先。我又可以直接啦。呢個大炮佬，佢之前射都未射過咁，你睇下我用咩都贏，差唔多。如果有隻有拖延嘅話， I come. 起碼都準備我。我2分鐘啦。好，我哋今次嚟玩呢一個。我哋今次嚟玩呢一個咧，最主要咧都係打嗰個巨型機械人。我咧而家等人。
佢兩多個角色嚟，我哋血量少，所以我哋要用血量多嗰個。佢哋多個角色嘅係大隻佬，我靠你㗎啦，大隻佬，你死我打死你！佢射槍好Face the fury! Dolor, my gloria! Símbolo, no hay gloria. El campeón.
度呀！第一次死，唔緊要，第一次啫嘛。今次係第一次最成功。喂啊，走開啦！哎呀，又俾你殺死啦！有隊友倒下了啫，唔係兩名隊友都倒下了啫。嚇！兩名隊友都倒下了，你同我Showtime！即係 show 佢個頭。呢個係我朋友。見咗呢個係我隊長。最後上線3天前，原來係咁。咁好咧，我哋玩。好啦，今次仲有4個所以我哋嚟玩呢個先啦。呢個咧佢叫泰山，我自己佢個名叫泰山，因為佢好似泰山。Harry 都好貼。好啦，我哋而家嚟打呢個，用呢個泰山嚟打人。佢係打地板嘅。哇！佢直接
玩呢個 game 我係一定贏。好啊，用埋最後一個角色啦。咁啊，今日就散場。好難用嘅角色，真係初始角色，真係好難角色，真係好渣嘅角色，超渣。不過玩呢個型，因為呢度有超級角色啊！點解會咁㗎？ Let's go get it. Let's go get him. 開寶箱。Let's do this. 大絕！好快要大絕啦！
既然係咁，我哋就玩多次。 For pain and for glory. 我哋樓下咧舉行咗新年嗰個唔知乜乜活動咧，總之下面不停唱歌咧。我媽咪話自己唱到咁細。啊！Face of fury. 咁都射到。El campeón. Gloria. El primo. Primo punch. 尤其是一定要有食，尤其是我呢個肥仔。Soy el 食緊 mejor. 運動一下先，唔該幫我擋下。走，走。El campeón. Soy el mejor. 对不起。 Face of fury. 我非常Oh my god！ Oh my god！ 行的你是行的，我证明你是神，行的你是神。不要突然
我嚟拖住機械。你白痴！喂，醉啤酒佬，快啲出嚟！醉啤酒佬，最知唔好用喺機械度啦。Prima Bond. Submission mode engaged. 咁樣前往去清理唔得噶，死得噶！幫手啊！堅持住！我唯一極條咁好啦，各位觀眾，咁下集再見啦！記得按subscribe，如果想睇我整極一視頻嘅話，記得點下邊小鈴鐺咁嘅。拜拜。